33條咧就問啦，以下嚟咧有3個 compound 喎，咁究竟咧邊一啲咧可以 form 一個 stable emulsion when shaken with oil and water vigorously 喎？即係話咧，其實我哋而家目標咧就諗下啦，究竟邊個咧可以令到咧係會整到個 emulsion 出嚟咧？就係諗而家將啲油加咗呢一啲 compound 落去，會再搓完佢咧，就會 form 一啲 oil droplets， 然後啲 oil droplets 咧係唔能夠黐翻埋一齊咧，變咗一層 oil 嘅 layer 喎。咁有邊啲 case 係得咧？嗱，其實我哋目標咧係想有一啲 substance 係個某一部分咧係能夠溶到落去個 oil droplets， 然後咧佢嘅某一 part 咧係有 charge 嘅，有 charge 咧，即係 ionic 嘅話咧就會係中意溶落水。好啦，咁咧就會可以將水同油咧去拉埋一齊。而 stable emulsion 意思即係話咧，啲 oil droplets 咧會有啲 repulsion 嘅，係唔中意黐翻埋一齊嘅。咁所以咧，我哋目標嗰隻 substance 咧係要有一個嘅 long hydrocarbon tail 啦 ，long hydrocarbon tail， 同埋咧要有一邊咧係 ionic head， 無論 cation 又好 anion 又好，亦都係可以嘅。因為咧個 long hydrocarbon tail 咧就會中意咧溶落去一啲 organic 嘅嘢，即係個 oil droplet 入面啦。而個 ionic head 咧就中意溶落水嘅。好啦，咁咧我哋而家望上面題目先。首先第一個咧，一個嘅 compound 咧，佢其實睇落咧就只有一個 long hydrocarbon tail 溶落油度，但係咧佢唔沒有咧有一 part 咧係有charge 嘅，即係佢咧其實都唔係好中意溶落水嘅，唔係好中意溶落水，淨係溶到落油。咁所以咧就唔能夠 form 到個 stable emulsion 啦。咁第二個同第三個都有共同之處啊。嗱，首先咧大家都有一個 long hydrocarbon tail， 咁咧即係話呢一 part 咧係會中意溶落去啲油裡面嘅，然之後咧佢會有 ionic head。咁呢個 ionic head 咧就係能夠咧係溶落水嘅，亦都係咧每個 oil droplet 之間咧都因應咧咁嘅情況之下咧，嗰個 negative charge 咧就會 repel each other， 就唔會能夠咧去黐翻埋一齊，所以就會有一個 stable 嘅 emulsion。答案咧就係2同3都可以嘅。